大家好啊！咁又係繼續教勾呢個牌啦，咁樣咁咧。我上次個主體就教咗㗎啦。咁我勾咗兩個 size 嘅，咁一個呢個係兩個圈，一個圈，一個咧就三個圈嘅，都係用2mm 嘅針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教勾個花邊。咁咧，我覺得藍色同黃色咧都幾夾嘅，咁我就用黃色勾個邊啦。咁咧，是但一個針木起針都 OK 嘅。咁勾花邊咧，其實花邊嘅勾花邊嘅方式有好多，即係個邊咧，亦都有好多種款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用創意自己去諗啊！只要你用同一個 pattern 勾一個圈，咁其實都好睇嘅。咁我自己常用啦，咁鎖一個針就冇咁易甩啦。我自己常用咧就係短針加鎖針嘅。咁咧，你話收尾嗰個咧擺喺度就得㗎啦，佢就會自己食翻入去。首先一個短針啦，一個鎖針，下一個針木，繼續。可能頭頭咧有呢條尾巴咧，咁大家可能就慢啲咯，因為都要顧多一樣嘢。咁樣一個短針，一個鎖針，一個短針，一個鎖針，一個短針，一個鎖針，一個短針，一個鎖針。咁大家咧根據呢一個規律咧，咁咧就完成個圈。咁我哋就係啦。可以自行完成先。係啦，咁勾完一圈啦，最尾我用咗個引拔針做收尾，跟住拉翻條線出嚟啦。咁之前咧嗰個尾巴咧已經唔知去咗邊啦，收晒入去之後就唔見咗啦，就唔使處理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再收翻去後邊啦條線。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想教嗰個花花應該點做？咁首先揾咗啲適合嘅顏色先。其實咧，我覺得白色咧係好多嘢都可以夾到嘅，係可以試下，或者用翻呢隻，係啦。咁用呢一隻先。白色可以做翻個裙邊，咁個效果都 OK。咁咧勾個花咧就係用呢一支嘅。其實勾呢個花咧都好隨意嘅，咁你係個意識形態似就 OK 噶啦。咁我個方法咧就係，咁我就睇翻啦，可能可以勾2對或者3對啦咁。首先勾一條橫線。勾一個10字出嚟先，咁咧就捆完邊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勾入邊對花，咁我就用呢個色啦。用翻支針，係啦，用呢個針勾翻對花。首先如果勾3對咧，咁就喺中間，大約喺呢個位，勾一個10字出嚟先。
喺度勾一個十字，唔使掹得太實嘅。OK，咁就喺個，我哋就一圈一圈勾嘅。咁咧就捲佢一圈三四五六個圈，咁然之後穿返去向後，係啦，佢有個 curve 出返嚟，咁我哋整理下啦，整理下先，咁然之後咧，第二邊又係咁，咁可能頭偷嗰個唔係好覺嘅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用手整理一下咯。咁佢不停圍住個十字係做呢個邊咯，做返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做返個邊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唔好拉到咁實啊！嗰邊，如果咪會冇咗個形。再整理一下，放鬆啲就會好睇啲。之後可以喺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喺度一翻一針。再繼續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哎呀，飛走咗添。咁咧就有個雛形嘅，咁我哋再捆多一圈就應該都 OK，再向外咁樣伸展，係啦。咁可以整理下咯。
都係個意識形態咁啊，即係可以做翻個樹幹。呢個可以唔使剪住嘅，你可以一次過做晒3朵花先嘅。但係我就想畀個效果，即係畀大家睇到先。咁我哋就用就用第二支新嘅。揾啡色，睇下先。揾到啦。咁樹幹就好簡單咯。咁因為咧仲有其他花要整嘅，咁所以可以留返個啡色，跟住就綠色。綠色整樹葉啦。咁就完成一朵花啦，咁大家自己可以完成埋其他嘅。咁示範點樣捆返個邊啦，其實係超級簡單，穿好一條線，求其一個位都得啦。預留返大約覺得需要嘅長度咯。甩咗要再咁預長啲咯，費事等唔夠，唔夠就好麻煩。唔好拉咁緊啊！拉得太緊咧，就見到啲窿窿。其實都好容易啊，因為本身勾嗰陣已經有呢啲一格一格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大家自行完成佢啦。